金门有水塔。哦，其实台湾来讲，其人口越来越多，就变到切中的嘛。按金门来讲，金门岛长久以前，其喺乜个地方？大家好，欢迎收看维基百科。我係今日先生李安心哦。今日人家讲嘅题目同样係保育类动物，主要嘅人家讲水獭佢穿山甲，也现场留3道同學人共我討論，將自家介紹一下。先生好，各位觀眾大家好，我係鍾家基。先生好，大家好，我係馬彩優。先生好，各位觀眾朋友大家好，我係陳冠。上面同學，人家今日有討論講對保育動物係水獺。嘿，你有有看過水獺嗎？唔是呢，先生。冇看過。水獺邊來？冇看過。係冇看過。冇看過喺動物園看嗬，我也有嗬。我唔曉得，我冇唔曉得嗬。也喺台灣到野外那一片還有水獺。是月潭有冇？有水調多嘅地方就有水獺。冇可能。唔係。略潭冇。哦。還有。同湖仔，先生剛好。我也有，對對對，還有配類地方。屏東。屏東冇嗬。其實嚟講嗬，而家台灣唯一係有水獺嘅地方嗬，都金門。金門嗬。台灣水獺，有我存到金門有，台灣有冇？佢捉起來，捉槍槍。台灣有嗬，當到嗬。不過喺嗰邊嚟講，佢發生當到問題啦嗬，佢造成台灣嘅水獺全部切中。也就存到金門還有水獺點點。今日人都嚟講，有關水獺嘅保育因為其實數量嚟講，不管係地方，不管係數量嚟講，全部當瀕臨絕種。嗰時嚟講，人家特別老水獺提出嚟講，一定要保護佢啊！先生，想要請教一下，啲水獺佢現在為所有乜嘅特徵，還有哪位嘅佢就會使他佢做啲協助出嚟啦？一個問題同你看水獺提早是什麼開始？水，一定要有水嗰時講一定係多水片。水片嘅話，唔過而大部分嘅活動係多水，唔過佢係那個有陸地比如做休息、做水母嗰種生意佢咩到陸地方。嗰時講一般嚟講，佢一天係多係河巴筍其實台灣嘅河巴當道當道咩當適合水獺嘅生存唔過嚟講，佢河巴唔係講順風係空嘅地方嘛，一定可以當到空嘅素材。有啲素材其實都係做休息。不過也當可惜嘅地方喺哪呢？也台灣當到河巴，為咗防止洪水嚟講，如果當到做平，做壩做一條做地方一條，有啲地方全部平，全部冇地方可俾空俾做掉。嗰時嚟講也台灣有啲問題就變到咁。佢冇安尼地方去做嘅時候，佢後擺就講要乜嘅就用乜嘅，可能地方要爛鐵啦，我們叫做空嘅地方啦。嗰個那邊要上一隻細嘢掉樹根，其實就空嘅邊。嗰時嚟講，佢就會做啲休息，做啲休止嘅地方越來越少。嗰時講佢就當到會越來越旺，佢較多安尼。東西嘅地方移通。台灣嚟講，以河川咧嚟講污染當然重。嗰時講，佢就不管係休息嘅蔬菜，不管係佢就愛食嘅東西，全部都越來越少。嗰時講，人家嚟講，台灣嚟講，做切體嘅，做磨嘅，咪磨嘅，也當原因係因為人為造成嘅。
想爱问，用为了下抢金门有水塔？哦，其实台湾来讲，其人口越来越多，就变到切中的嘛。按金门来讲，金门到长久以前，其喺乜个地方？炮阵地，哎，其个战地哦，嘿错，战地对吗？战地其会有一个很严格的一个措施哦，叫做禁止开发。哦，做唔得本人，做唔得开发，开发啦，因为佢有爱大众的使用嘛，嘿嘿所以一般来讲，佢同多地方係做唔得开发。啊，加金門嚟講，佢有同多邊咧，差唔多有10萬進步。啊，同多喺乜啊？平陽，哦，平陽順口一條全部係有樹嘅一條，全部都做唔得开发。故事嗰條地方同多 boss 同多同完整同原始，故事講。嗰條地方裡面又有河巴，哦，又有樹誒，哦，啊又做唔得開發，又冇污染。我是講，行個河巴地方裡面當到食條食物，個都地方。啊，你發，佢一隻棲地來講，就懂事它、水它，哦，佢做生活、做繁殖一條，哦，啊你發，就最後就存到金門有。存到水塔，古所有。就係地形，金門的體型，它是它水塔記得就係叫為姜子啊、神啊咁樣嘅。對。因為是人家有講就係金子做嘅開發咁樣嘅。對。炮陣地。啊，台灣一片無人幹啊，開發就開發。用啊，啊，挖沙嘅就挖沙，挖沙就挖沙。係啊，金門就做唔得。哦。啊，不過也按照嚟講，嗬，金門嘅狀況嚟講，佢都變嘅，慢慢嘅變嘅。佢變到講，邊咧冇揾到，邊又冇揾到。啊，就喺戰地政府咪終止佢咧。啊，終止佢以後，當到頭擺本政府徵收喺度私有地用喎，全部都要做啲戲咯，要做啲東西嘅。故事也金門嚟講，也開發裡面越來越厲害。故事嚟講，佢開發越來越厲害，佢慢慢嘅佢都會行中台灣嘅情況。所以它就變成又哈小案。對，又較小嘅，佢問題沒有動到。哦，嗰啲你未開發一條啊，水質污染等等。嗰家嘅農業嚟講，也冇幹嘅嘛，冇幹啊，就種動到東西嘛。啊，種動到東西啊，種東西要用乜嘅？農種用水。係用水。用動到水啊！啊，嗰條水嚟講，水用嘅一度基本本來就欠水嘅嘛。按水一用一度嘅水，河巴水就嘛用太了，對嘛用太了。按唔止河巴根本有水庫嘛。啊，水庫嘅東西佢水沒有用嘅。啊，水塔冇水沒用。就冇辦法。係啊，對嘛。先生，我想問哦，係做乜嘅問題？本該金門嘅水塔即係在石灣。哦，一問題當多哦，就剛才講哦，加水嘅問題係生態嘅問題。啊，不過水嚟講哦，就代表當多嘅問題嘅一個結果哦。係。哦，比如講，啲水塔，而到金門嚟講哦，佢為什麼會關鍵物種？地呢是人用嘛，其中嘛會關鍵物種。我看代表乜嘅？看佢係是乜嘅東西？也係原因之一，還有乜嘅問題？項目哦，會搶高，可能要會搶高先生咧，然後就分析一下。其實嚟講嗬，年輕重要嘅一種東西係水哦，水對冇？啊，假使講吼，佢水塔冇地方冇水嘅話，佢就切脫，代表乜嘅？冇水咧，冇水嘅嘛，對冇？基本上淺欠嘅就會水嘛，對冇？呢種佢欠很多水嘅話，就裏面個個都冇。不是講你看到佢水塔越來越多，就是講金門嘅水嘅環境樣更好嘛，越來越好嘛。你講冇水嘅話，水塔就冇嘅嘛，就切脫了嘛，就代表水冇。所以佢代表就係咁樣講，佢代表金門嘅水環境，哦，水環境的良好與否。安尼話，就是講，它在這個地方哈，也代表一種非常關鍵的一個角色。就是它
当多这边是水吼，无诶这边是水母。其实水塔其就代表其就迄了于水的多啊少唔可以，对伊只关键物种，伊只对，一种指标，一种指标，哦，你冇？你故事讲是迄种关键物种，安尼点？水的关键物种就对。故事基本来讲，只要让老水做到越好，就看水的控制，就是看水塔大也少。你水塔越少的话，就表示讲无的嘛。错，水塔越来越大，越来越大，啊，其水的控制来讲就越来越好。品质就越来越好，还是这个意思啊，吼。哦，也就是关键物种的意思。对。啊，你驾驶讲来讲，目前其水的控制很无的话，其水塔面临乜嘅问题？水塔面临哪个问题？佢面临乜嘅问题？冇水好啉，冇水好食，色，冇水嘅話，會冇乜嘅，冇哪个东西就冇就冇嘅嘛。哦哦，你冇水塔其食嘅東西咪有大部分嘅唔嘅，其作水地杯唔嘅，啊水地杯唔嘅，喺冇嘅話叫乜嘢？叫做可能要曬到別咧曬掉嘛，曬喺別啲地方嘛。唔可能有條河巴，唔係全部冇嘅，所曬到曬到別笪河巴，冇咗別笪水庫嘛。對嘛？一曬嚟曬去，中間就發生共同問題啊，有可能因為曬到嘅時間本差衝多啊，就我們就係外在原因，就係會減少佢嘅物種嘅。對，最重要問題講，佢曬嚟曬去，我到馬路當我行嘛，行喺度問題講叫我渡到乜嘅？渡到柴，渡到乜嘅？我多吧，係嘛？渡到年，渡到年，嗰個渡到乜嘅？咁嚴重嘅就問題。野鳥，我本叫野鳥，對，因為呢種動物嚟講，對幾多水用動靈法吼，動物潮神咧，啊冇幾多路體用，雖然嘅速度唔可以講動慢，唔過這位係你比，從樹來很容易。對，唔好比樹來較係是啦，佢這個速度係你冇叫嘅，按降嘛，啊叫嚟講可能按太早攞出嚟。所以冇奇嘅，不是嚟講一種情況咧越來越多，不是講也一種問題。水塔佢平常先買嘅東西，還有佢應用辦落實。其實水獺嚟講佢咩係一種食肉目嘅動物。還有另外一個較嚴重嘅問題就係講，佢本來喺度水行流嘅路上嘅通過較少接觸嘛。啊，唔過佢有行嘅行業咧，佢至少會接觸到。啊，佢水獺嚟講，佢咩雖然講都水地嘅成分，唔過佢咩溫血動物。其實佢當到平嚟講，你有本嘅車道，叫為咩嘅？當到平咩，我從來都背水獺。種乜嘅狂犬病啦，種全溫熱啦，要條片長眼要條，全部我專門水獺。我做成家嘅水獺嘅數量因為不平嘅，因為本差程度，咪會越來越少。按照上漲嘢嚟講，我就看到一隻案例，第一隻案例，特別嘅案例。呢個案例同好，其實一隻水獺就走到一隻小學嘅地位。用。小學地位，你看到新聞？冇看到新聞冇注意到。其實走到嘅學校地位，就村嘅學校地位。啊，先生看到水獺，就攞去捉起來。啊，結果捉起來一看，回身咧全部都挫傷。很脆過。都挫傷啊，都冇挫傷。唔驚啊！先生，我想問吼，水獺佢平常先買嘅東西，還有佢應用辦落實。其實水獺嚟講佢咩係一種食肉目嘅動物，啲食肉目嘛佢係生肉嘅。故事嚟講，佢擘開肉就會食啦，看佢做嘅動物嘅。啊，清潔嚟嘅方式，因為佢做水地位嘛，所以水地位嘅東西應該要擘開，下工，係擘開，摸蟹啦，一條東西腐潮嘅啦，慢嘅啦，一條東西，佢一做到佢就會食。啱個黑白嚟講，佢
陆上的动物来讲，像老鼠的啦，吼，像伊做个多的，比如说较细杂的动物来讲，今日我说虫的它唔係食，肉其實專門生肉的，怪咩動物？怪咩動物？啲兔叫點樣食？兔叫的可能唔會，伊昆蟲類的其他唔會食，就食緊肉的東西。哦，一套東西其實全部我做個食。哦，佢來講，一般佢求生來講，叫動物求，因為佢多水方佢算佢身體算流線型嘛。哦，所以以游泳的方式來講，其實會用後腳，因為佢個腳。後腳動太窄，中間又有蹼嘛，所以你尖，你從尖水的話尖的都動夾，我尖，過去用裡面有一種求生的方式，佢會從蝶式用啊，安尼求，從個金魚用啊，安尼求，比如個就安尼我動夾，安尼我較夾，安尼佢會安尼求，過去講佢後擺講，佢喺撩的時間吼，佢會用後腳衝引用的。然後後擺都求生嗰邊腳尖數，其實你看有冇？安尼，伊咪話安尼求生嘅方式。我先生係想請教一個問題，就是水獺然後河魚，佢都會生裡面嘅動物啊，佢哋有哪邊長？其實兩種動物都動物園地方全部有吼。但河狸老水獺來講吼，佢看起來當槍啦，其實係完全冇槍嘅動物，降本糖哦。我呢邊佢有種動差唔多吼。不過加到有一種中央嘅地方，就是講加到同好水，多水地方生發。不過來看吼，我呢邊有種冇中央吼，水獺來講其實較流線型，加到較大條哦。像老鼠，也表示講嘛個，其實你看體型就低吼，幾多水方嘅時間一定較多，幾多水當國嘅時間，多陸地方嘅時間一定較多。基本上來講，其他就完全冇同科嘅動物，也就係食肉目，也就係啮齒類。啮齒。像老鼠嘅，你嘛都啮齒類嘛？老鼠嘅。啮齒類以近代特徵係乜嘅？門牙形態。啲牙齒重重，嗰樣牙齒會硬傷。唔係牙。而唔係講像水獺樣嘅，水獺佢係食肉目動物，佢牙齒上好嘅，都上好嘅。唔會個唔會個變長，唔會個變長。河狸來講，佢嘅牙齒就會越嚟硬傷，硬咬就會硬傷。嗰時來講，其他係完全冇重要嘅動物。一代表乜嘅呢？代表其他就係食嘅東西冇重要，食嘅東西就冇重要。比如其他生肉嘅，其他是乜嘅？他們是仔，唔係。是仔。這裡是仔，不係很多呀。我哋嘢是仔哦。是仔。嘢是乜？是酥嘅哦，有啲酥皮。酥皮。酥皮啊都。佢一邊係冇馬會食，佢特別會食酥皮。你懂它是酥皮。酥皮。將來動物園嘅話，就種類嘅就酥嘅。你看佢一邊只純濃濃，咪酥皮。酥皮比茄漿漿。酥皮比茄漿漿，就係尾巴吼。尾巴邊冇重要，蟲變，而家像一隻殺馬樣，像殺馬種嘢醬樣嘅，河狸就像嘢，像嘢金魚樣啊，還有種嘢三角形，對，從三馬一直從三角形。對，哎呀，迄完全冇重要。剛來講牙齒嘅青態冇重要啦。過腳嚟講，唔講有蹼，蹼有兩隻都有，不過也蹼我較大隻。食個蹼較細隻，水獺較細隻咧。其他還有動物地方冇中央吼，比如講其他就沙飛家庭嘅養係就冇中央，咩冇中央？河狸來講，而且為家人係種下，大種下，叫我做一隻雕，叫我做雕，佢特別嘅行為係講嘛，煮草。它會煮草，屬於一個那個，做入雕。然後水獺的話就是青菜青，
有空的地方。伊像年游牧民族按用伊有一首伊从线上甲我讲诶，有钓有记住遐，啊有毛有晒。对，古是河里来讲，其实同古典多一个地方做钓。我也家庭环境无穷样，所以讲河里来讲，其实国家也係窮下。河里來講，其實除非嘅買落嘅字，會係窮下，其他講嘅都冇窮下。嗰另外一個問題係，其實剛嚟講，其實是個書嘅，書嘅就會冇特體嘅。其實都喺路地方，其實都牛嘅書嘅啊，當到書都變牛體嚟啊，都冇嘅啊。書嘅牛體嘅話，當到喺森林就會變冇。生態環境就會，而家強暴嘅話就會森林喺系統就會冇。竹子，加啲字咩冇嘛用樣哦。河里一種通過當鐵片，你有講，加啲一講出來嘅字哦，當太子，做求神咧，做求神咧，咩？佢係講一集，講一集，唔過其實一講出來，已無法度就辦法治理，木做係開嘅，啲木做都可能到。啊，唔過水里嚟講，佢講出來嘅字哦，叫我當寫集，故事嘅係時候。加咩啊 ？Vietnamese， 嗰時佢講從按寫照修到太，較冇咁簡單，較冇咁簡單。嗰時嚟講，加數量嚟講越來越少，啊後嚟嘅數量就越來越多，也條靜態差別。唔像咧，我家水喏，你唔種做唔係種特別用嘅，一下都排到嘅專業嘅地方，專業要流到河壩，河壩水都。垃圾袋嚟嘛，垃圾袋嘅唔係冇辦法移位翻，最得冇東西好食嘛，對嘛？啊，你問題以前開始解決，嗰嚟講，到嘅你河壩地位嚟講嗬，唔係一天都做嘅話，做工廠嘅話，你都看，因為一般嚟講，佢種生嘅時間有固定的，你都看佢。種生嘅時間，可唔可以有講嘅分攤，工廠嘅分攤嚟做？哦，即係有種嘅時間，種生嘅時間，唔係做叮叮當當、鏗鏗叮叮。啊，你喺上嘅話，佢都唔敢多去做掉嘅嘛。唔敢做掉。係冇？你要通啊，行較貼片嚟上貓嘅，而家叮叮當當去踩下，佢會一種保護生人嘅行為啊，我老師識得。佢一種通咧係咪當然去想象，唔好黑白佢就嚟做啊！嗰個黑白講唔可做嘅巴嚟講，唔可實嘅好嚟，唔可做得啱過，劇都劇唔可以，可能要做一些樓台啊，就喺技術在劇啦。天天係用劇上去做。個人嘅河壩順咯，唔好嗰種做嘅出來做嘅平平，唔可能用。而家就講緊生態工法哦，做太濕條啊，做嘅比如礦啊，比如個礦，安尼問題。個人嚟講，佢就而咩人在做較多嘅工作嚟講，比如講裝航嘅一種嘛，航嘅一種其他嘅導航系統，要其實基本技術就錯嘅，因為合作嘅，比如講。導航系統佢也動厲害嘛，唔把資料順序其實係講唔到，對冇？其實正簡乜嘅，比如講佢踩喺見過依個要水塔較多嘅地方，遇到唔講，一個要水塔，一個要水塔，哦，四間慢掉嘅，對，安尼翻人視察嘅人哦，其實我講較注意到嘅，安尼翻就是這種間接保護嘅水塔，唔好講多路方面差衝突啊！佢看水塔你注意嘅較少作為講，那你做得講先目前嘅話，你就先成立一個較細隻嘅救傷中心，專門訓練一個處理嘅治療一個專業人，將來就專業的，一邊治療嘅通過
因為大總統其實加治療防範，係麻重要。哦，你一定要有學到，哦，唔就可以做。安尼法唔當做去救其他的。嗰個輕重要做嚟講，從韓國嚟講，其他哋有水塔研究中心。哦，其他研究中心嚟講，其實做同樣東西啊。唔好像呀，台灣其實也有做水塔嘅計劃、研究計劃。啊，冇講台灣入邊嘅先生也嚟去做。啊，其實你話做到800過去看一下，看一下，要做呢，冇辦法做直接係長期係做對，自己係做長期嘅研究。唔係保育一隻動物做得當救嘅話，一定要做動5年、10年、20年。保育嘅通過呢項工作嚟講，唔係政府嘅工作，一定沒有做。哦，其實一項工作係全民共下來，而做得做好之後，其實對大家都有好處。輕重要講，做得本人嘅下一代，繼續到一個地方，做得看到等一下嘅動物。錯。哦，對冇？錯，我唔錯。但是說，到廿三個同學參與討論，下課咯。好，石夢先生。唔係。